買咗依間爛屋用咗14萬磅，而家喺我面前嘅就係一嚿大得可以砸死人嘅石屎。我哋今次嘅任務就係挑戰用3個月嘅時間為間屋增值10萬磅。今個星期係第一個星期，我哋會完完整整還原成個工程喺3個月內遇到嘅問題、復位，同埋我哋最終可唔可以完成呢個任務。好，我哋今個禮拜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到底我哋做咗啲乜嘢。我而家喺一塊咁嘅爛地度，今個禮拜其實我哋工人已經將成個地基掘好晒，可以望一望呢個地基到底有幾深。咁其實我哋今次呢個加建將會係一個3米乘9米一個超巨型嘅無敵大加建，就係由原先一個1房嘅 bungalow 改造一個3房嘅 bungalow 嘅 family house。咁我而家坐喺呢個咁嘅爛地上面呢，我哋今個禮拜最大嘅問題就係其實掘晒呢度係好簡單，點知其實原來我哋等人哋搬走呢啲咁嘅爛泥啊、爛石啊，都等咗成3、4日都未抌到晒。其實我身後面仲有一堆爛嘅木屋拆出嚟嘅木框，咁啊會嚴重阻礙我哋工程開展嘅進度啦。希望就係話爭取叫嗰個垃圾公司盡快清走呢堆咁嘅垃圾，我哋可以盡快起磚整好一個加建嘅位置。呢個咁爛嘅浴室係由原先一個老人家留低，我就將佢整個拆咗佢。你見到呢個咁有 vintage 感覺嘅藍色牆，同埋呢一邊係一個好殘嘅浴室，我哋將會成個打通，希望令佢變成一個好 modern、好舒適嘅全新 bathroom。見到今日我哋其實已經將佢拆得嘅就拆，就希望呢度會將會成為一個浴缸，呢度 keep 住個浴室嘅位置，而我呢度將會將個 toilet 擺翻去個落頭，同埋我哋會希望增加多啲陽光。呢個窗我哋將會變翻一個 standard 嘅 window。咁大家有咩建議可以俾我令到呢個 bathroom 整得更加理想嘅屋企，都可以提一提我哋，發表下你嘅意見。我哋而家拆完先發現一個咁珍貴嘅物件，咁就相信呢個都有20、30年前㗎啦。咁其實咧，作為我哋嘅開發商咧，有時候咧就會揾到啲寶藏出嚟嘅。咁啊，我識得身邊有啲開發商朋友咧，拆間舊屋咧，賣咗裏面嘅破爛嘅嘢咧，都攞翻10幾萬翻嚟嘅。咁所以呢啲咁有年代感嘅嘢咧，大家真係買少見少啊！見唔見到啊？都好珍貴啊，我覺得。我哋嘅目標就係咧，由原先呢個咧所謂嘅2房啦嘅 bungalow 咧，就會基本上大部分嘢拆晒㗎啦。咁由我身後嘅廚房將會搬去新嘅加建度啦，變為一個睡房啦。咁所以咧個廳我哋都會做埋個睡房嘅，同埋原先咧我哋都仲有一間睡房啦。咁啊總共係3個睡房㗎。咁你見到呢個房咧係唯一最完整嘅，不過我哋而家做一個雜物房啦。最重要我哋 focus 個位啦，你見到啦就係個浴室啦。我哋希望咧將佢整為一個好視正、好舒適，又可以淋浴，又可以好大地方可以化妝扮靚嘅一個 bathroom。咁啊，仲有我哋期待外面啦個新嘅加建，就係而家一個爛地嘅地方啦，將會成為一個廳同埋一個好靚嘅 open kitchen。咁啊，我自己啊好有體會啊，因為呢個咧已經係我第4個 project 啦。咁其實前期我哋都揾咗個 architect 咧講下我哋嗰個 vision 係想點整嘅。咁我記得我第一個嘅 architect 咧，其實佢當其時咧就話依間屋咧冇可能改做4房。咁呢個係原先嘅版本1，我當其時係想做一個4房嘅。咁我自己咧攝高枕頭諗咗好耐喎。咁其實咧係有可能嘅。咁所以其實咧喺英國咧，你哋想揾啲專業人士幫你咧，佢話 say no 咧，你可能咧就要再諗一諗，再揾第2個人。咁第2個人就幫我做到啦。咁但係最終咧，其實我就決定咧，呢個 bungalow 咧，我就係想賣咗佢 flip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就唔係做4房，我又轉翻做3房。咁3房就係最適合家庭。我哋都覺得點樣可以令到一個家庭
會鍾情呢間就係個浴室同埋個 kitchen 啦。咁所以咧嚟緊個新嘅 foundation 起好啦，大家都可以俾啲意見我哋，到底點樣可以整到一個好舒舒服服嘅廚房，令到你都想住。好多人以為做物業開發成日都只會喺工地睇住工人做嘢，但其實老實講，真正花得最多時間嘅反而就唔係施工，而係施工之前嘅規劃同埋統籌。例如我哋而家都仲未開始做電，已經要諗定個燈位點樣擺啊，插蘇擺邊度啊，開關位置夠唔夠方便啊，仲要同電工討論個 light plan，同埋計劃將來個電箱夠唔夠位擴充。因為好多問題呢，如果等到施工期間先發現呢，往往代價係最高。而且工程本身呢，我哋一直都有做市場研究，因為如果你唔知道買家係邊個，你根本唔知道點樣設計，究竟係賣俾年輕家庭啊、退休人士啊，定係投資者？咁唔同客群對間屋嘅要求都完全唔同，所以做開發時最重要嘅工作其實就唔係拆牆，而係每一個決定背後嘅思考。例如好似個花園，到底我哋鋪假草啊，定係鋪真草啊，定係會留返一啲做磚嘅位置啊？咁例如嗰個咁樣嘅廚房，我哋會擺個 island 啦，或者係好簡潔咁樣俾人哋可以擺到食飯台啊。因為本地家庭同其他群族嘅人又有唔同嘅要求，尤其是退休人士。退休人士其實佢哋當然浴室就係注重就係要有一個淋浴嘅位置啦，即係行動唔方便。咁所以等等好多嘅因素咧，我哋都要擺埋去入面。咁同埋因為而家個市場環境就唔係好好啦，我哋要盡量就係重點出擊，將我哋嘅budget 花喺一啲最容易令我哋賣出嘅嘢。當中就肯定係廚房同埋浴室，因為我覺得本地人或者就算係我哋啦，最多花嘅時間都喺個廚房度嘅。咁例如，如果個廚房嗰度可以有2個焗爐啦，俾佢哋可以除咗自己煮嘢食啊，有時招呼朋友啊都可以用到。咁或者我哋會再加埋 built-in fridge 啦，等整個感覺咧好簡潔同埋高級。咁所以呢度有一系列嘅嘢咧，我會繼續去分享俾大家，每個星期都會更新。咁歡迎大家繼續 follow 同 subscribe 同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